咁啊嚟到今日咧，即係好主要嘅。咁我哋咧好多謝有陳仲謀醫生嚟同我哋講長者精神健康。咁不如我哋用掌聲歡迎陳醫生，好嗎？唔該啊 PC， 就好高興啊嚟到參加大家嘅活動。金齡咁啊，大家睇個樣都差唔多啦，年紀係嘛？係嘛？好啱 key 嘅我哋。咁啊，所以咧就我就做咗一個以前未講過㗎呢個啊，所以話咧就係呢個新嘅講座。咁啊，我改咗題目咧就叫夕陽無限好。下一句本來咧就話只是近黃昏，呢個比較負面係咪？咁我不如話欣賞近黃昏啦，大家都自己做幾 happy 啊，係嘛？咁唔使咁凄涼。好，咁咧就係咪呢啲係我嘅簡介啦？咁啊睇唔睇冇乜所謂嘅其實。嗱，咁大家要知道喎，而家咧我哋都幾長命。男性咧喺香港係83，拉勻啫喎嚇。女性係88。咁我呢度好多人都未到啊，呢度係咪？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喎，咁我哋有幾年連續咧都係蟬聯世界最長命嘅地方，大家都知道。咁但係一樣嘢就係咁喎，長命咪等於快樂？你而家咁啊快樂？你唔嚟得啊，攤喺屋企唔知你快唔快樂啊？係嘛？咁所以咧，嗱你睇呢個公仔啦嚇，其實我只係攞兩個公仔出嚟嘅，有意思㗎。嗱我哋中國人咧，通常人哋生日尤其是咁嘅年紀生日咧，梗係恭喜你福如東海，壽比南山，長命百歲咁樣啦，係咪？咁但係咧，呢啲有百歲，就緊要你睇下呢幾個公仔揸住咩喎？嗱，有如意啊，有金元寶啊，係嘛？有壽桃啊，有飲有食嘅，即係話有飲有食有錢，如意，咁你就快樂咯。冇咧，未必喎，係嘛？咁所以咧就會引申下呢個啦。要快活咧，就第一要身心健康啦，生活無憂啦。咁你哋今日嚟到呢度，多數都係呢啲㗎啦。如果唔係就冇咁爽啦。呢個時候係咪？可能又呢個有啦，唔該晒。咁呢一個現實咧，就全世界都係啦。自殺率咧，長者呢個群組係最高嘅。點解咧？點解咧嚇？咁我哋有研究發覺咧，就呢啲啊，呢啲原因啦。第一，年紀大，機器壞。頭先牧師都講咗啦，係嘛？通波仔，無端就通多次添要好彩冇事。咁佢好彩啫噃，唔好彩有其他病咧。譬如有啲癌症啊，或者有啲嚴重啲嘅癌症都即係講得唔好聽啲都好啲啊，發最瓜老襯。你話有啲認知障礙，即係就話老人痴呆，又唔死得。可能你喺痴呆與唔痴呆之中係最凄涼嘅，痴呆咗仲好，乜都唔知。你身邊人慘啫嘛，你唔慘噶，係嘛？咁所以咧呢個都係我哋而家面對嘅問題啦。第二，人又老，錢又冇。所以頭先個公仔揸住個金元寶，大佬如果冇金元寶你就凄涼啦。你而家就要諗諗噶啦。咁第三個原因咧就話咧，退休後咧感覺百無一用。你哋好啲啦，嗱你退咗休之後，你有啲活動參加下，宗教又好，其他都好，義工都好，千祈唔好攤喺屋企躺平。如果唔係咧，好快幫襯我噶啦。幫襯我都冇用，係咪先呢啲？咁第四個咧就空巢啦 ，empty nest syndrome。就話咧年紀大咗啦，仔女可能即係成家立室啦。咁呢幾年你知道移民潮好多啦，走佬啊嗰啲，得翻兩老啊香港。好彩係兩老啦，唔好彩一老。最尾呢個就係啦，喪親啊、喪失親友嗰啲。咁呢啲咧就係我哋睇咧5個比較簡單啲嘅，令到長者唔開心，甚至抑鬱，甚至自殺，好普遍嘅原因嚟嘅。咁所謂
即係我哋知己知彼啦，知道有啲原因，咁我哋要諗下解決方法喎。咁老冇得解決㗎啦，年年都老，一年老一年㗎啦，冇得解決嘅。咁但係好多問題呢，我哋可以做啲功夫嘅。第一，年紀大機器壞啊嘛，咁機器壞咁咪早啲睇睇先咯，好似阿牧師咁樣，得閒去 check 下身體啊，早啲檢查啊，有咩糖尿病啊、心臟病啊，早啲介入啦，早啲醫啦。咁仲有一樣嘢提大家喎，而家個新科技喎，我哋香港好架勢嘅，分鐘阿葉教授我啲師妹可能攞諾貝爾喎，篤一篤個手指啲血，揾到個 tau protein TAU 啊，如果有嘅話呢，早啲食藥，唔係早啲打針，打得吊半個鐘頭嗰啲藥，可以避免老人痴呆咯。咁當然唔係有個有嘅，有啲遺傳性呢，你好早睇到啦，40-50歲已經有呢個 protein 喺度，咁你有呢，就滴咗呢啲水呢，就可以防止好多所以呢個係突破性嘅研究嚟㗎。如果係可以即係 commercialize， 即係話推出個市場呢，個經濟效益都幾大嘅。咁係爭緊個專利權而家。咁大家定時檢查啦。如果出咗呢啲，你快啲驗啦，我第一個去驗先㗎。趁住而家未痴呆啊嘛保持身體健康好緊要啦。頭先我哋做嗰啲運動啦，咁呢啲運動係簡單少少嘅。咁再好啲就話帶氧啲咯，太陽曬下太陽出下汗去做個運動。陣間會再講多啲。咁如果真係有病咧，就唔好諱疾忌醫啦，病嘅始終醫啦。譬如糖尿好、血壓高好，你早啲醫呢，其實好多併發症會少。你唔理佢，或者你唔知道去驗呢，到你真係有問題嘅時候呢，比較嚴重噶啦。可能牧師如果早啲知道，就唔使通咁多次波仔咁但係變咗即係大家留意啊，身體健康好緊要。咁講到錢啦喎，人又老錢又冇，咁冇呢啲好 standard 嘢嚟嘅，做唔做到我唔知啦呢啲第一，積谷防饑冇咁大使後生嗰時，不過而家都冇得講啦，使咗就冇㗎啦，而家年紀有預防老。咁我哋中國人呢，呢個即係不嬲都係咁啦。不過而家都未必 work 嘅呢樣嘢因為其實最近研究過呢，大部分我哋啲錢呢，就喺我哋揸住而家。係真係㗎。尤其是香港而家銀髮經濟50、60歲70歲嗰啲人揸住啲錢，後生嗰啲呢，揾錢艱難可能樓都要你阿爸阿媽買，結婚都要你俾錢，真係㗎，我唔係講笑，真係。咁所以呢，啱啱政府先推一個，我諗大家聽新聞，琴日揾咗個又係卓永興出嚟，銀髮點樣再就業經濟點樣投入個社會再做翻嘢，hold 住我哋啲錢知唔知道？你後生 hold 住你啲錢嘅其實所以佢唔使做啊嘛，你有啊嘛，你瓜咗咪我咯，係嘛？咁所以呢啲積谷防饑未必得㗎，以內防都未必得。咁自己做好財務管理咯。咁呢啲財務嘅嘢唔講啦，即係唔係賣保險我純粹係講即係你自己執生啦你中意買金又好，你買咩好啦，買樓好啦，買樓而家又危險啲好。咁第三個咧就話退咗休之後百無聊賴。你哋有教會好啲咧，不過你都係一個星期1次2次嘅啫喎。咁其他日子點喺屋企又躺平唔得嘅喎咁所以呢，我成日都講退而不休，或者不退不休。咁我諗同你大家差唔多年紀啦，我哋50、60年代出世嘅 baby boom 嗰時最多人所以我哋仲揸住個經濟，我哋好多人喎，係嘛？又唔死住喎又積咗咁多年咯喎，咁揸住啲緊要嘢咯。咁所以呢，其實如果我自己呢，如果喺政府裏邊呢，我已經退休咗8、9年㗎。咁但係我自己私人執業咧，除非我真係老人痴呆做唔到嘅啫，我做到90歲都得㗎，係咪先？咁我想我又不退又不休。咁你就有啲服務公務員又好，公司又好，冇辦法㗎。你唔係老闆，到期又要走啦。咁走咗之後呢，今日有個病人翻嚟話好凄涼啊，點咁凄涼？我琴日我 last day 咯，退休啊要。咁話你揾啲嘢做下啦，乜都好啦，你唔好再退你。一方面又冇錢又唔開心啦，第二冇寄託啊。你揾啲咩都好啦，義工好乜都做下啦。咁呢個好重要。第三個呢，就找尋第二春。大家就唔好諗埋一邊，一定係嗰啲春呢，春天好多個解釋嘅。第二個 career 又得。當然老實講呢，如果真係喪偶呢，其實不妨即係如果啱 key 呢。不過就唔好乜太乜白嗰啲啦，嗰啲係盞搞嘅啫，嗰啲就唔講得晒名啊，俾人告啊呢啲我講乜就冇講咩名啊，咩姓咩
咁就係有個寄託嘅。不過咧，你知道去到乜年紀，大家要夾都唔容易，係嘛？後生都離婚，何況你幾廿歲，大家經歷都唔同，係咪先？揾個伴都唔容易。所以我呢個第二春咧就唔係純粹講伴侶嘅，就係講咩咧？嗱，兩個例子，一個咧就係唔知真定假啦，呢個即係傳說上啦嚇。姜太公姜子牙80先遇文王，80咯，老過我哋好多喎，先幫佢打天下喎，做佢嘅諸葛亮喎，係嘛？咁大家知啦，姜太公封神啊，封正自己釣魚喺度，我武正勾，願者上釣嗰個姜太公。咁遠嘅就講姜太公，嗱近嘅呢個真係例子嚟嘅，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報紙？呂志和先生咧就今年年初就過身啦。我睇過佢自傳。咁呂生咧其實都係香港其中一個好有錢嘅人啦。起家時候做啲礦業嘅，所以安達臣山嗰啲礦啊本來係佢嘅。跟住咧就發展嘉華地產，去到70歲，仲老我1、2年。佢話我轉跑道，走咗做咩啊？阿新哥嗰時唔係好掂啊嘛，咁佢不如我試下。佢直情喺個自傳度講，乜都唔識嘅，賭錢佢都唔識嘅。不過佢有商業頭腦，知道呢門係大生意。咁我真係飛去拉斯維加斯啊！冇人睇好佢啊，冷馬嚟嘅，估唔到佢攞到個澳門牌。佢好辛苦去做好多嘢。咁你70歲先轉跑道喎，其實唔容易嘅。我哋年紀越大咧，越固執，去一啲安全地方，去慣嘅地方去慣啦，唔好轉第二個啊，唔好轉跑道啊，呢個跑道行慣。咁呢個唔係好事嚟嘅，因為咧你慣咗咧個腦咧就唔得，我哋個 flexibility 即係你唔識轉啦已經。老人痴呆就咁啫嘛。你行嗰條路你就識呢條路嘅啫，第二條路唔識㗎啦。頭先阿徐 Sir 揾我嚟嗰時，我嚟到揾餐懵嘅先揾到，揾到門口去到聖坡對面，聖坡係我成日去嘅。我點解仲未去到嘅？點解會打電話俾阿徐 Sir？出翻去電車路啦，乜乜。咁點解咧？就話其實我唔 mind 嘅，因為點解咧？去啲新嘅地方 explore，個腦會好啲嘅。去下旅行去新嘅地方啊，見識新嘅嘢啊，咁樣會好啲嘅。咁可以大家諗下咯。第二春就係轉跑道嘅，唔係一定要轉個伴侶嘅嚇。OK 咁咪會有好多新嘅啟發，好多新嘅啟示。我自己咁講翻，我話我轉跑道咧，其實我就冇乜轉跑道嘅，我都係做翻精神科醫生。咁我就2003年咧沙士嗰時候咧，就創立咗我哋香港精神健康促進會。嗰時大家知咩料啦？沙士半年咧，嗰時香港係好大鑊嘅，即係嗰時我哋香港人嘅自殺率咧係破晒紀錄，10萬有19，通常有10個8個嘅啫，10個就1個到啦，10萬個。嗰年大家都記得，如果你偶像Leslie， 嗰年都係4月1號咁啊嘛，好凄涼。嗰時醫學會嘅副會長雷永樂醫生已經過咗身啦，咁揾我出嚟話：毛哥你出嚟搞佢啦，醫學會做一個即係谷翻起個情緒啦咁樣。咁好多傳媒報紙嗰啲咁，但係覺得一個人力量好有限，社會真係好難搞。咁我揾咗一班志同道嘅朋友 form 咗呢個會，咁轉戰今年22年。呢個都唔係轉跑道嘅，做翻我行啫。嗰時都唔係咁老，嗰時係廿零啫。而家我啱啱咧就2年前2023年就突然間諗起，我哋香港精神健康個服務都係麻麻地。咁好多內地病人落嚟睇我，問一問佢哋內地而家仲冇咁好添。咁我不如話香港大灣區不如搞一個協作平台啦咁樣。咁我發起咗呢個協作平台。咁慘啦，我慘啊！咁成日都要走嚟走去啦。嗰時我好少翻大陸嘅，而家成日都1個月都2個月就要9大城市加2 9+2啊嘛，大灣區。咁我發起得嘅人咧，要每個城市都去拜訪下，識下啲領導啊，識下嗰啲專業人士。咁你去咗廣州啊、肇慶啊、澳門，仲有7、8個未去嘅。咁咧就今日啱上個禮拜5，我仲喺廣州啱啱參加個中小學嗰個心理健康嘅即係啟動月，做一個支持嘉賓啦。咁呢度我其實都係一個轉跑道少少嘅，因為由香港個 comfort zone 再去大灣區。咁其實咧，我唔知大家想唔想多大陸啊？其實如果即係大陸發展得好快，嗰啲地方其實同香港冇分別，除非去啲好偏僻嘅地方嘅啫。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體驗，即係俾大家一個，即係我身體力行，唔係叫話呂志和轉檔，我都轉下嘅。多啲啟示，見多啲嘢，可能個腦退化，除咗吊藥之外，可能都好啲嘅，冇退化得咁快。
咁呢個就係我嘅經驗啦。好啦，咁啊講到最後一個咧，咁就生老病死咁大家你係教徒咁可能好啲啊，死就翻回天父嘅懷抱咁就，但係如果冇信嘅咧，生離死別咧就係好痛苦嘅事嚟嘅。就算你有宗教信仰，你有至親人走咗咧，你都會好痛苦嘅。咁所以一個哀悼期，咁哀悼期係咩咧？咁樣陣間我講下啦。咁就上個禮拜五我哋上個禮拜六我哋舉咗一個好大嘅活動，不過嗰時唔識大家，所以冇請大家去咁大家有冇睇過破地獄啊？冇睇過舉手，冇睇過嘅，冇睇過嘅咁都幾多人冇睇過。咁唔係嗱，我撇開宗教嗰啲嘢唔講，因為佢講佛教、道教嗰啲即係生死嘅儀式啦。咁其實我都冇乜所謂嘅，其實你大家通透，唔係教即係宗教嘅問題嚟嘅，呢個係生死嘅教育嚟咁咧就哀悼期咧，咁我嚟講一講啦。嗱，咁呢個就係我呢個活動嚟嘅嗰日，咁好開心請到破地獄個導演陳茂賢啦，最佳編劇啦，朱柏康啦即係最佳男配角啦，仲有我哋嘅心靈輔導師啦，即係頭先你大活動嗰啲有啲似我哋啲靜觀嘅，其實頭先嗰啲不過靜觀就帶埋個深呼吸帶人輕鬆啲。咁跟住有一個即係你哋唔好見佢啊，千祈呢個即係叫做殯儀業嘅輔導師同埋專業遺體處理。咁呢個就可能大家利是啲中國人就，不過佢講好多生靈嘅嘢嘅。咁呢個咧大家可以 scan 咗佢。呢個我哋有2個幾鐘頭嘅活動咧，咁你大家 scan 咗佢咧，可以上網睇到即係用個互聯網可以睇到成個活動由頭到尾咁可能你睇1月就唞一唞，睇1月唞一唞啦，2個鐘頭。個反應好好㗎，因為我哋喺尖東嗰度全部爆晒棚咁我哋亦都考慮下，如果有機會嘅話咧，再搞，甚至廣州啲人落到嚟咧，有啲專科我哋啲同事嗰啲大灣區嘅協作平台啲委員咧，佢話：喂，不如你搬上嚟大灣區搞啊，肯定好多人咁樣。咁我導演睇佢哋制唔制咧？我哋冇所謂，佢哋唔制唔制啫嘛，係嘛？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幾有意思嘅嘢嚟。好啦，咁簡單啦講下啦。咁就我哋去到呢個階段，頭先你都睇到啦，就話都近，講到冇聽，嗰頭近啊！咁冇乜所謂嘅，嗰度近咪近咯，即係話夕陽無限好，咪都近黃昏咪近黃昏咯，旅途嚟嘅啫，係嘛？都有個風景睇嘅。咁但係咧遇到一啲即係至親過世咧，又經過幾個階段。第一個心理休克期，個人混混沌沌，唔知發生咩事，尤其是突然間走嗰啲。如果你有心理準備就好啲嘅，突然間走嗰啲後生嗰啲咧，你冇 expect 佢咁快走嗰啲，你會真係混混沌沌，我唔知發生咩事。第二個期咧叫否定期，如果大家有睇破地獄咧，嗰個女士話要個仔保存條屍，等第時科學發達啲嘅可以翻生嘅咧，呢個就係否定期。佢否定咗呢個人死，好多人就話佢未死嘅，佢去咗第二度嘅啫，佢瞓覺嘅啫，遲啲翻嚟㗎啦咁樣咁呢個係好辛苦嘅咁所以我喺個活動裏邊咧，我話導演你套戲拍得好感人，不過呢個咁樣係錯嘅黃子華幫人係錯嘅。許冠文講得先啱嘅，你唔係幫佢，你害佢啫。因為停留咗一個否定期，你出唔到嚟嘅，好凄涼。跟住一個憤慨期，嬲通常有人死咗，通常係嬲咩？嬲啲醫護啦，所以我哋試過啲醫護俾死人鬧喺醫院，都唔關佢事。其實你咁遲救佢咁搞到佢死咗啦，乜真係成日有見嘅，急症室尤其是多添嘅。咁呢啲就係嗰啲憤慨期，就向外嘅。跟住叫討價還價期，唔係嘛？咁容易死嘅，即係用個英文叫 if。如果我咁咪冇嘢咯，即係度討價還價，唔接受個死，其實都個 denial 差唔多。跟住咧有一個抑鬱期啦，最凄涼呢個點解會抑鬱咧？就因為個 anger direct to 自己，向住自己，唔指人指自己，最衰係自己啦。點解唔早啲帶阿爸去早啲睇醫生啊？睇住啲血壓啦，睇住個心臟啊，照下個 CT call 有隻通波仔啊？點解你唔做？或者點解揾個醫生咁水皮㗎？睇唔到嘅，賴晒自己，咁咪抑鬱咯，賴自己實抑鬱㗎。咁抑鬱咧就一段時間呢個係最痛苦嘅時間嚟嘅。最緊要睇係咪變呢個正常哀悼嘅抑鬱咧，定係抑鬱病？有啲乜嘢係唔正常抑鬱？呢如果人經過㗎，如果你有失咗人係經過呢啲係正常嘅，但有幾個現象我哋要小心嘅。第一，如果一個人抑鬱到佢自己都想死，正常抑鬱期哀悼期唔會自己死嘅，唔會想死嘅，冇自殺嘅傾向。如果有，我跟埋佢走啦，我寧願咁你要帶佢睇醫生或者睇心理學家。第二，個時間過長，
通常咧至親走咧係6至9個月，個情緒平平復噶啦。如果1年，俾多你1年啦啩，你年幾都唔得，成日苦口苦面，成日掛住佢咁你要諗下啦，可能係呢個病嚟嘅。第3個咧就係我哋叫功能上嘅失調。譬如我做醫生嘅，譬如我早幾年我阿爸過身，如果我好唔開心到工又唔返，症又唔睇，成日攤喺度，咁呢個係有問題啦。因為正常嘅哀悼期咧，你都要做翻你 reasonable 自己嘅嘢嘅。譬如你教會，你去得教會，你教會都唔去，攤咗喺度，唔去啊冇用啊。咁咧你又要小心啦。因為呢3個嗱，咁你如果係正常嘅抑鬱期咧，過咗之後咧，就去到嗰個接納期啦。你接納咗至愛已經離開你啦，但係永遠喺個心裏邊，咁你自己重新做新一頁，繼續去生活嗱。咁呢個就係成個過程嚟嘅。咁但係留意頭先我講嗰3點，如果大家啲親友有嗰個問題咧，如果有自殺傾向功能上嘅失調或者太長1年過後都仍然係咁樣嘅話咧，小心啦，可能係抑鬱病嚟嘅，要睇醫生噶啦。OK。嗱咁咧簡單啦，咁好多人喺巴士阿叔而家夠老嗰啲知道啦，做咩挑釁我啊？你有壓力，我有壓力好多人有壓力㗎。我哋咁嘅年紀都有壓力㗎。其實頭先講咪好多壓力咯，人又老，錢又冇，係咪先？年紀大嘅話都係壓力嚟㗎。其實咁咧，有啲人咧就用一啲唔健康嘅減壓方法去應付一啲壓力嘅。所以我哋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好得意嘅，抵死啲嘅説話就係話：嫖、賭、飲、吹就歷久不衰咁點解咧？就係話因為呢啲嘢係開心嘅，有時短暫開心，短暫。但係咧，日後帶嚟第一你減唔到壓嘅，即係解決唔到呢個問題。第二會帶嚟好多家庭健康身體上婚姻上好多問題嘅。咁所以破地獄嗰度咧，我都話嗱，你有2個問題導演。第一，維斯雅一唔開心 ，one night stand。呢個咪好似男人嫖一樣咯，係個性嘅發泄嚟嘅。呢個係唔正常嘅，可以搞到人哋家庭唔好自己又唔好。第二，一唔開心個個黃子華又煲，朱柏康又煲，衛詩雅又煲，吹煙煲煙啊嘛，係嘛？咁佢阿陳明好得意，佢話煲煙我都唔食煙，不過我覺得人哋食煙好有型，所以我拍呢啲。咁我話最好就唔好鼓吹食煙咁樣。嗱，呢啲係不健康嘅。咁有啲咩問題係健康啲可以幫手咧？咁樣就呢啲咯。陣間我都會講一啲特別嘅嘢。第一，你要明白到個壓力嘅來源喺邊度啦。譬如夫妻成日嘈嘅，咪揾下個婚姻輔導解決個問題咯。如果有病就睇醫生咯，解決個問題先啦。唔好話驚係咁大壓力啦。其他嘅咪運動啦。運動咁頭先我話取 Sir 都係咁嘅年紀，我哋仲踢緊波嘅其實都唔放棄踢波，繼續1個禮拜踢翻場波。咁你大家啲運動，頭先嗰啲都係運動嘅一種，不過就唔係幾劇烈少少啦。因為世界衛生組織話呢，1個禮拜起碼3次，每次半個鐘，心跳加速、氣喘出汗嘅帶氧運動。咁大家試下咯，急步行下都得嘅，年紀大就呢個好緊要。咁有乜嘢揾啲朋友啦，你哋好啦，教會有啲兄弟姊妹，大家傾訴下咯。呢個社交啦，好緊要。咁其他啲咧，包括你靜觀，頭先同你個差唔多啊。我哋等你睇呢條片2個鐘頭咧，我有個頭先嗰個阿杜生咧，係我哋嘅心理學家，帶一啲靜觀嘅動作，大家學下嘅可以幫大家輕鬆啲減下壓。音樂啦、旅行啦，甚至宗教嘅聚會咧，其實都好多可以減壓嘅。呢啲就叫做健康嘅減壓方法就唔會有啲咩不良後果嘅。OK， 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嘅絕招啦。呢個就係精神疫苗咁咧就呢個係我2020年啦，即係差唔多5年前啱啱新冠爆發冇幾耐，喺一個國際嘅會議，我提出一個叫 Cycle Vaccine 嘅觀念。因為嗰時成日都要打疫苗嘅我哋，咁我話精神病我醫咗幾十年40幾年，點冇疫苗？其他病有疫苗，精神科冇疫苗嘅咧咁樣，又咪好咯？因為我哋中國人嘅醫療智慧係上醫治未病，預防勝於治療啊嘛。你病咗嚟睇就嘥好多錢嘥好多人嘅物力、人力財力㗎啦。有預防，咁發覺原來好多研究係發覺係有㗎，有好多我哋好容易做到嘅嘢咧，係可以幫我哋嘅精神影響好啲，冇咁容易受情緒嘅困擾嘅。咁呢度咧就呢啲大家可以抄落去㗎，我拋翻俾咗你哋㗎啦。咁但係咧，而家我想俾條片大家睇，就係我哋上個禮拜我個 close up 6分鐘嘅啫，
都係講呢啲，同埋有啲得意嘢，大家唔好掟嘢出嚟嗰個嚇。陳醫生咧就有啲健康 tips 俾大家，有請陳醫生。Ophelia 講 tips 就唔正確嘅，因為 tips 可以贏可以輸噶嘛。我呢啲係贏緊嘅。因為點解呢個叫精神疫苗啊？呢個好特別嘅嘢嚟嘅，係我2020年咧啱啱疫情開始，咁我開一個國際會議，係我即係我唔好話第一個啦，總之我比較先講呢個觀念，英文叫 psycho vaccine。點解我諗呢樣嘢咧？就話嗰時個個打疫苗去防止新冠啊嘛。咁我做咗幾廿年精神科，精神科點解冇疫苗嘅？冇得預防咧？頭先講咗嘛，上醫治未病，預防勝於治療啊嘛。咁諗，原來唔係喎，原來好多研究發覺係好多我哋好容易做嘅嘢咧，係去幫助我哋精神健康，亦都係我哋精神嘅促進會一個理念嚟嘅喎。而家分享俾大家啦，大家唔好眨眼去睇實啊呢個，咩都唔記得，帶下呢本嘢就帶埋翻屋企。第一個運動破仇成，我講咗啦，我咁嘅年紀仲要踢波嘅。咁世界衛生組織咧提議，每一個星期每一個人咧一個禮拜要做3次，起碼半個鐘頭嘅帶氧運動，唔係頭先嗰啲靜觀嚇，靜觀有用嘅不過出汗啊，心跳加速嗰啲帶氧運動嚇，年紀大可以急步行下曬太陽嗰啲。第二個社交滅心魔，今日都係大家社交下，大家唔識嘅又識傾下偈，表達下自己。同啲朋友傾下偈，陣間我哋又會同一班我哋啲委員食飯慶祝下，咁開心啊嘛！社交滅心魔有咩事講咧？傾偈啊！第三個咧，遠離煙酒毒頭先講咗啦，嫖賭飲吹啊，歷久不衰啊，呢啲一掂咧就抑鬱㗎啦嚇咁就識食見豔陽，得意啲咩叫識食？揀嘢食。原來有研究發覺咧，食多好多啲我哋叫垃圾食物啊，乜記啲唔敢講，因為俾人告我㗎嚇。嗰啲食物咧好多卡路里，好易肥，一肥咗尤其是女性一定抑鬱啊嚇。咁所以咧就唔好食呢啲。見豔陽咩見豔陽啊？曬到啲太陽係有幫助㗎。太陽咧令到我哋腦出一啲開心物質，唔使錢出去曬下嚇，有太陽去曬下。跟住咧呢啲就係我新㗎，嗰時我講4點嘅啫。跟住呢幾年咧，我發覺仲有啲緊要啲嘢，就係話睡眠11:7。邊個做到啊？夜晚7點到7點，我都問水啲12點。原來呢個係黃金定律嚟㗎。你瞓覺瞓得唔好，太夜瞓咧，你唔得啦，我知道。朝頭早3點。所以話夜晚7點到第二朝7點啊。生活就不用急，香港人好急嘅生活，我哋都急㗎趕住而家又趕住收場，急，所以好急。手機適量用啊，頭先好多人響啦，資訊爆棚啊，尤其是而家我哋後生嗰啲，我哋做過研究。成功自殺嘅女仔，後生女，佢使用個手機嘅容量咧，比佢唔自殺嘅同學多7倍，唔係7成，多7成。咁所以咧用得多，資訊爆發咧，你頂唔順。好似我真係整啲 message 俾人個個都唔 like 你嘅，你哋好慘㗎啦最後一個不過難做啲呢個，唔係一個人做到。家庭要和洽因為點解咧？你出街如果做嘢有一個戰場，翻到屋企一個戰場。你實幫襯我喎已經，所以我覺得家庭咧，我叫咗一個精神嘅叉電站，情緒嘅避風港。家庭好咧，所謂家和萬事興，呢樣好緊要咁呢啲好嘢醒晒俾大家啦。不過要出一出去係咪？唔使出啊，呢個得啦，我得嘅。呢套戲真係令我好深刻印象。頭先聽佢兩個，即係兩兄弟咧，佢哋。咁投契，我諗起一場戲入邊有3個場景一齊做過3次，大家知唔知邊場？即係差唔多個樣啦，都係呢個。大家唔記得開始啦，好嘛？好。今日天隔一方，真難見面咯。一唱就錯啦。民歌教我哋點唱啊？識嘅一齊喺度喎。今日天隔一方，真難見面咯。是孤舟尋直，晚景亮天。其實咧。入邊套戲仲有一句，頭先阿導演講過，我哋喺人海茫茫，可以搭埋同一班車。如果我搭埋班車未死，我哋個個都
同佢開車，留咗軌跡嘅喎，仲成日諗住幾時落車做咩咧？係嘛？應該欣賞下沿途嘅風景啊嘛。咁大家嗱起身睇一睇，周圍嗱擰轉面睇啊！香港最貴喺度啊！我睇下啦喎咁就話今日真係黃天做尾，我諗落大雨添，所以冇得唱㗎啦，而家唱唔俾聽。你睇下斜陽照住緊，咁靚嘅維港景，君莫再獨倚紅窗，就思悄然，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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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啊！好啦，今日多謝各位嚟臨，多謝各位嚟到我哋參加，我希望我哋正能量，我哋會帶俾大家開心啲嘅。一面天堂，一面地獄咁咧，大家如果揀天堂，咁咧就嗱，呢個係我哋上一個禮拜咁咧嘅 round up 嗰度嘅。咁你睇唔到後邊真係維港景嚟㗎。我哋嗰度 book 咗嗰場好正啊，喺 K11 Rosewood 嗰度對出嘅，成個海景好靚啊。咁所以個個睇咗真係好應景。嗰日朝頭早咧，所以你話係咪整定？你話你哋信主有個整定，嗰日好大雨嘅朝頭早。咁我哋支歌唱唔到喎，如果係落晒大雨。係啊，今朝都係諗住呢，突然間帶把遮，我帶把遮嚟嘅。咁啊，即係有時天公造美，個天公係咪一個主或者其他咧，我就唔敢講啦，因為我冇乜宗教信仰嘅。咁但係你好開心，你哋有宗教信仰咧，你仲好有個主，容易將啲嘢付託俾佢嗱。咁今日咧就我講嘅嘢就嚟到呢度啦。咁可以俾少少時間大家，如果關於精神健康啊，或者我哋即係銀髮族有啲咩嘅問題咧，大家交談下、交流下，好冇？要問問題嘅，舉手我就會傳個咪俾你嘅。好啊。陳醫生，我唔知我正話聽漏，你淨係講 dementia 而家都可以驗出嘅。dementia 咧唔係驗出，如果 dementia 你就驗出都冇用醫㗎啦，醫咧冇得點醫嘅。呢個係咧就話你早啲睇下佢有冇個 risk， 即係有冇個危機係有。因為咧其實咧我哋老咗個腦係會退化，但係咧就唔係病態嘅退化咧，譬如老下老懵懂嗰啲咧。就唔係即係唔係呢個認知障礙，即係唔係老人痴呆嚟嘅。但係有啲遺傳㗎，都遺傳性都幾高。譬如你父兄啊、媽媽有呢個病咧，你可能機會大嘅。所以而家咧呢個係好突破性嘅。如果你能夠喺譬如50歲度篤下手指滴一滴血啫，其實就驗到有一個 TAU 個 tau protein 係咪高咧？咁咧佢而家有啲新嘅科技咧，可以打啲針啊，吊半個鐘頭咁啲吊啲針，而家未清楚個 plan 係點樣。咁就可以防止你有呢個問題咯。即係如果你真係 dementia 就冇啦，冇得傾㗎啦。慢慢 downhill 㗎啦。但係你 prevent 咗就好啲咯。有，如果咪話有喺美國出咗藥㗎啦。即係如果你篤到隻手指話你係有 risk 嘅咧，你可以有個治療啊，早啲介入，等你唔好去到退化你先做啊嘛。好㗎，其實呢樣嘢即係我哋而家仲未懵啊，希望佢快啲推出嚟即係陳醫生啊，而家未曾有㗎嘛？推緊出嚟㗎，你應該嗰個檢驗咧一定得㗎啦，即係話驗到呢個有 risk 有得㗎啦。去邊度檢啊？藥咧而家就推出嚟，我哋去咗啦，我未推出嚟啊嘛。佢要真係商業化咗先得㗎，而家未得住嘅。但係個觀念做到。通知係 PC 喎，嘅 PC 通知我你哋仲知得早過我，我好背。係，仲有邊位？有兩個問題想請教，就一個係即係佢有精神病嗰啲人，佢就話佢自己冇精神病啦，咁樣。咁佢就係佢就成日會鬧人啊、講粗口啊咁樣啦。咁但係當佢個生活即係佢因為冇辦法照顧自己日常嘅生活，後尾有人照顧翻佢日常生活啦，即係幫佢起居飲食嗰啲。咁佢就唔講粗口啦，就講政治啦，即係講下特朗普嗰啲咁樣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即係已經退咗休個生活，即係佢又有錢，但係個生活就係欠咗呢個質素。
但係我哋想話叫佢睇醫生，佢梗係即係佢自己食嗰啲唔知係咪咩藍精靈定咩，即係醫生開俾佢嘅綠色好細粒好細粒，佢就唔係藍精靈啦，嗰啲仲勁啲啊嗰啲。佢食一個手指甲的咁多咧，咁佢就會正常翻。但係佢話如果一食咗成粒咧，佢就會成個懵仔咁樣。咁佢係我朋友嚟嘅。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有啲親人咧就係好喜歡已經退咗休，但係佢好喜歡咧朝頭早先瞓覺。咁頭先即係都聽，即係其實即係嗰個11.7，我哋大家都知啦。但係有咩辦法可以改到咧？嗱，答俾第二個問題先啦，啲老啦，可能唔記得咗第一個啦。咪答第二個先。嗱，其實咧就上咗年紀嘅長者咧，最大嘅問題係咩咧？因為退咗休之後咧，日頭好多時間，好多日頭瞓咗覺，夜晚瞓唔到，就話自己失眠，成日睇醫生，成日食藥，食得即安眠藥食到上癮。咁所以我點解提出咧？呢個唔係淨係長者，所有人都係要呢個好重要嘅黃金定律嚟嘅。因為喺11點到7點咧，我哋嘅腦休息嘅時間咧係產生好多褪黑激素啦、生長荷爾蒙啦，係嗰段時間最好。咁你話我日頭瞓唔得嘅咩？係唔得嘅，因為你有光咧，嗰啲嘢唔出嚟啦。咁呢個好重要。咁所以我咁中意睇波英超，我睇到12點半場我要瞓㗎啦。基本上啦，除非老婆放我睇耐啲啦。咁通常都要瞓嘅。咁就翻你第二個問題，咪第一個問題嗱，精神病個範疇好廣闊嘅，瞓唔到、緊張、焦慮又係精神病，我哋要 common mental disorder， 好輕可嘅、常見嘅。拉勻呢，我哋2011年香港政府做咗個大型嘅研究，14年前呢，香港咧係13.3% 人有呢個輕性情緒病嘅，即係話咧，如果我哋有100人咧，呢度都有十零個㗎，即係唔係少㗎。咁我諗大家知道呢10幾年我哋香港發生咩事啦，風風雨雨又整咗3年嘅冠狀病毒嗰啲，其實我估呢個 figure 如果再做咧，可能更加高。咁呢個就好普遍啫，冇乜特別嘅，亦都唔好似你咁樣唔得。呢啲佢自己知道辛苦嘅，緊張啊、唔開心、瞓唔着，佢自己會睇醫生。嗱，你講嗰啲呢，就可能係比較嚴重啲，越嚴重嘅精神病人呢，就越唔認自己有病嘅。例如一啲叫做躁鬱症啦，躁鬱症呢，就係個情緒好高漲。話自己我叻過李嘉誠，我靚過李嘉欣嗰啲嘅即係嗱，我成日講笑啊！好多年前我話你男人就話叻過李嘉誠，女仔都話靚過李嘉欣，你準備食藥都得啦。呢個好簡單，因為高漲。高漲咧其實好多問題嘅，使好多錢啊，碌好多卡啊，買好多嘢啊，覺得自己好有錢，好容易會搞到一身債。但係最大問題咧就係佢調翻轉頭咧話躁鬱症啊嘛，鬱完即係躁完會鬱噶嘛，一鬱嗰時嘅。比普通嘅抑鬱症仲凄涼，因為普通嘅抑鬱症咧，單極性嘅抑鬱症咧，大概係1/7人會自殺，但係雙極性同佢躁鬱症嘅抑鬱期咧係1/5嘅。其實我諗到嘅，因為佢高到咁 happy，突然間掉過山車跌落嚟，乜都冇晒，自殺率係高嘅。但係喺狂躁嘅時候咧，我咁 happy，我點解話自己有病啊？話我叻過李嘉誠喎，我叻過李嘉欣喎，點解你話我病？係咪先？咁咧呢個就好難要求佢哋睇，所以好多都叫強迫性入院醫嗰啲。咁再上一層咧就叫被迫害性嘅妄想症，即係話人哋害我啊、整我，咁你仲話我有病，仲唔係害我？咁呢啲係難搞啲嘅。咁所以呢啲咧，我有時咧，我哋同啲家人講嗱，你要俾啲時間，慢慢氹佢用第二啲方法啦。你失眠喎，食啲藥啦，睇下醫生啦。咁頭先你講綠色嗰啲咧，其實我估計係一個重安眠藥嚟嘅，重安眠藥嚟嘅綠色，藍色仲輕啲，藍精靈係。咁得啦，你唔好色盲就得啦，最好睇錯。不過當然啦，佢冇睇過藥個藥名，就算咩色我都唔敢講係咩，大概我估計係咁啦。咁所以咧就話有嚴重精神病病人嘅家人係辛苦嘅，因為好似即係腦退化一樣嘅啫。佢唔承認有問題，佢唔知自己有問題，但係你喺旁邊見到佢咧，就覺得好凄涼、好辛苦。尤其是你啲朋友或者親至親添，所以咧我哋要俾啲耐性。慢慢諗方法，如果你唔識嘅話咧，可以揾下啲專業人士，揾精神科醫生啊、心理學家教你點樣做咯。所以呢個課題係大嘅。因為再講多一次俾大家聽咧，就其實咧喺2000年咧，世界衛生組織咧就話抑鬱症會喺2020，即係過咗5年啦，由當時嘅第4位上到第2位。咁最麻煩咧就話2030年會上到第1位。第1位係咩咧？就係世界上負擔最重嘅病。即係話咧，佢如果有你抑鬱病咧，你社會負擔、家人負擔係最大嘅。
咁亦都喺13年度啦，世界衛生組織亦都講咗一句我哋叫指導性嘅説話 ：No health without mental health。冇精神健康你就冇健康所以我哋而家呢個 profession 咧，當年我哋取 Sir 嗰時，我僆仔嗰時入去嗰時冇人做精神科㗎因為精神科掉去青山做先嘅即係唔係做病人做醫生都俾人歧視嘅嗰時都，即係最渣啲出去嗰度做嘅，真係嘅。等位等外科內科嗰啲咧冇位啊，青山踎住先，等住先。我自己就唔係嘅，因為我自己係真係做精神科嘅。咁但係而家個真係唔同咗啦，因為個供求冇辦法，呢個世界好公道。你咁多病，需要精神科醫生咯。所以精神科醫生而家無論喺政府升得快，出嚟都揾到啖食，就因為真係好多噶嘛。頭先講咗第一喎，係咪先？所以好多人而家不但止唔歧視精神科，啲醫學生搶住精神科，係啊，呢個係一個即係10年河東10年河西啦咁但係咧，我哋面對係一個好大嘅困難嘅，因為精神科咧，我成日講咧，醫病容易醫人難。病我教你10招8招，啲藥點開知道㗎啦。但係點解有啲人醫得咁快好，有啲人10年都唔好？好多其他因素啊嘛，社會家庭係嘛，婚姻、工作咁所以呢個係一個複雜嘅問題亦都係我哋越嚟越嚴峻嘅問題嚟嘅。頭先你俾阿 Trump 出嚟搞嗰陣，仲大鑊搞到全世界亂晒龍係嘛答住咁多先，有冇其他問題？好。年紀越大啦，啲朋友講話：喂，你啲過去嘅嘢你唔好諗啦，唔好理咁多啦咁。人哋得罪你，你要忘記啊嘛。好多嘢你要原諒人啊嘛咁。呢個世界咁紛亂，你自己咁老又冇能力理啦。咁你啊唔好理咁多啦，瞓醒咪食嘅咁咪又瞓咯咁。咁整下個腦又唔喐咯喎。咁我話行出去聽行下房，哎呀我入嚟攞乜嘢咧咁，又唔記得咗。企1分鐘都諗唔到攞乜，出咗廳我又唔記得咗我入房做乜鬼喎咁究竟我腦應該係繼續去諗一啲過去咗嘅嘢，或者你詳細啲諗點解會發生，定係我乜都唔理去走去舒服？你老啦，搞咁多嘢做咩咧？理咁多嘢做乜咧？咁我就唔知究竟有時行邊個方式好咧咁。你有冇咩建議咧？呢位朋友嘅問題咧，唔係醫學嘅問題嚟嘅，係哲學嘅問題嚟嘅。所以我答你就話各色其色啦。你覺得攤屍好過癮嘅，咪攤下咯。但係咧，其實基本上醫學上咧就唔贊成攤屍嘅。多啲活動，喂你都好啊，你出嚟參加啲活動啊。係啊，你可能出去都唔記得我講乜㗎啦，我估咁但係冇問題啊。都要經過啊嘛，係咪先？咁我覺得咧就話喺我哋嘅年紀咧，可以做到嘅嘢，對自己又好，對家人好，對社會好，做到有貢獻嘅咪做啲咯，係嘛？講得唔好聽啲就嚟拜拜，拜拜嘅時冇乜遺憾啊，叫做呢樣嘢緊要啲咯。總之你覺得舒服咁去做咯，你覺得嚟呢度開心咪嚟多啲咯。我同你買埋高白啦陳醫生啊，我想問下你。精神病有冇嘅 definition 係咩嘢㗎？我哋由細到大，我哋鬧人或者人哋鬧我哋神經病黐線嘅，鬧咪鬧幾多？點樣算咧係精神病？有啲精神病。呢個問題好好嘅，好多傳媒嚟訪問我都話我唔開心，我緊張，我抑鬱，係咪又係病咧？其實我係未必嘅。人非草木，誰屬無情？情緒係人嘅必有嘅一種嘅特徵嚟嘅。但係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定義，有冇精神問題啦？精神病頭先講咗個範疇好廣闊嘅，由最輕嘅焦慮緊張，去到最嚴重嘅思覺失調，甚至到去腦退化或者認知障礙，都係叫精神病。咁一個好重要嘅定義就話叫做功能上嘅失調。頭先我喺哀悼期都講過啦 ，functional impairments。譬如我做醫生嘅，我緊張到嚟，今日約咗阿取 Sir 嚟嘅，我緊張到唔敢去啊，失約。或者我睇症我冇開心，我都唔開心唔睇啦，喺屋企瞓覺。咁呢個咪功能上失調咯。咁呢啲就係個定義嚟㗎啦。無論你係輕症好重症好，遇到呢啲問題咧，你就要及早揾人幫手。簡單嘅啫呢個咁我哋不如最後一個問題好冇？哇！後邊有2個喎，有2個，好啦，咁我哋2個啦，即係買1送1。我想問你咧就係。
我就食咗安眠藥就要瞓覺嘅，食咗差唔多要有10年㗎啦。因為嗰陣時工作有壓力啊，咁樣就即係食咗要1粒先可以瞓到覺嘅，而家都係咁樣，即係瞓嘅時間都冧啲嘅，唔食咧就成晚都好似覺得瞓唔着咁樣。咁耐有冇加過藥啊？定係都係1粒搞掂？1粒。嗱，咁我諗你咧，好多時候咧，你係心理作用，因為如果你啲安眠藥咧係會上癮嘅，如果你真係問題多咧，你會越食越多。不過我勸你咧，其實咧長食安眠藥係冇好處嘅。第一可能會上癮啦，第二個腦退化得快啲嘅。咁最好咧揾個醫生睇下你咩事，係焦慮啊、擔心啊、抑鬱，醫咗嗰個病。其實安眠藥係短期用嘅啫，唔應該食10年啊，1年都覺得多啦其實。咁你早啲揾人啦，唔一定揾我㗎我哋喺啲場合唔拍卡片嘅，俾人哋話我宣傳得嘅，你記緊我名咪得咯。仲有一位啊，嗰度係陳醫生就即係你講有長者精神健康嘅問題啦。咁作為家人，你即係點樣即係或者幫佢？因為你幫佢一個好長期幫佢，搞到自己都有事嘅時候，你個建議係應該點樣即係幫佢咧？作為親友嚟講你冇嚟見死不救啊！嗱，呢個問題亦都係好同埋好重要嘅，因為我哋發覺咧，無論係精神病好或者長期病患者嘅照顧者咧，有40% 都有抑鬱症。因為如果大家照顧一啲老人家或者有啲長期病患，你知道咧好困身，同埋好似你睇唔到出路，你只係越嚟越差，越嚟越可能睇住一路病一路想唔喐得，跟住拜拜，你都睇唔到個出路。所以咧好多照顧者咧係好凄涼，所以我哋個會舊年都搞咗啲照顧者嗰啲 counselling 啊，俾佢哋玩下。咁其實照顧者有2個大問題嘅，一係情緒上咧，即係覺得譬如你屋企有錢、有物、有資源、有工人有成，但係你見到佢一路都咁 downhill，你好凄涼啊其實。同埋最慘咧，有時候咧你唔捨得或者唔敢唔放心離開佢，或者佢唔俾你離開佢，你見唔見到你就咩啊你翻嚟去咗邊度？點解我咁清楚咧？因為我太太而家照顧佢媽子，95歲啦，有啲退化，有工人有成嘅，但佢唔得啊，一定要揾佢翻嚟，死啦！咁啊成日都要喺屋企睇住佢，困身，去旅行又唔得，同我出去玩又唔得，好明白嘅。咁變咗咧，我哋要明白到，如果我哋遇到呢個問題先，首先知道照顧者係辛苦嘅，同埋我哋都係人，唔係機器，係有感情嘅。照顧時間之餘咧，有個感情嘅付出。咁所以咧，如果你覺得自己唔妥，第一係咪工作量太大？有時我哋叫做啲 careless holiday， 即係你揾人，自己政府嗰陣時候提議啊，你揾人湊下佢啊。但有啲唔肯去啊嘛，有啲覺得去咗唔知又唔放心，咁啊打困籠嘅。咁自己知道自己嘅盡頭去邊度，唔好去到自己都跳落街先得㗎，大佬。咁你一唔得咧，就揾人幫下手。其實而家政府都開始對照顧者暫託啊，或者其他嘅嘢咧多咗啲服務。咁大家可以試下唞一唞氣。休息下，譬如我哋舊年搞個活動，俾啲照顧者嚟學挑圖章啫嘛，挑嗰啲得意嘅公仔，級，佢覺得離開咗已經好開心噶啦，唔一定要做咩嘅，其實俾佢輕鬆下，放下假，呢啲好緊要。OK？好，我哋仲有一個問題，呢個人好特別，所以一定要俾佢問。呢個梗係特別啦，呢個阿 PC 太啊，我識嘅 PC 太啊，唔好意思，陳醫生，我其實咧就係坐喺度諗下。你講嘅話有即係抑鬱啊、精神病咁啊，但係有時係情緒問題嘅，即係好容易嬲啊，好容易發脾氣啊，好猛啊，想鬧人啊，又或者真係都唔知點解控制唔到自己啊咁，或者有時又比較悲觀啊咁，其實呢啲係情緒嚟嘅喎。咁點界定情緒去到抑鬱呢？因為其實即係可能學你話齋，即係醫未病啊嘛。咁如果你知道咗原來我咁樣係屬於即係有啲傾向嘅喎，咁啊點預防咧？咁想問一問呢個問題。阿 PC 太可能頭先 miss 咗我最重要嗰個答嗰個就係功能上嘅失調啊嘛，記唔記得啊？即係話咧你發爛渣鬧下 PC 冇問題即係咁講但係鬧到佢走出街唔翻屋企你出街瞓嗰啲咧就有問題啦嘛唔係，我知啊，即係講我講啊，即係佢講緊嗰個我嚟嘅，其實即係話咧，如果咧嗰個情緒導致個行為
係出咗我哋可以接納嘅問題啦。譬如好簡單，我做醫生，我唔開心到我唔翻工唔睇症，或者我緊張到你呢度約咗阿取 Sir 嚟，我都唔敢嚟嘅。咁呢個係功能上失調咯喎。咁你唔理你情緒嚴重唔嚴重，你都要睇醫生噶咯喎。咁所以揾佢咯，佢睇住你咯。佢鬧得緊要，就帶佢睇醫生咯。啊 OK， 多謝各位。好，我哋掌聲好嘛？多謝陳醫生嚟我哋當中。OK， 好。好，咁我哋都代表我哋金陵有少少嘅紀念品，不過咧就好，咁我哋係好。影幅相先。好，係。好，好，唔該晒，唔該晒，好，唔該晒。OK，好好，好，小心。